送一份咩嘅禮物，令到對方畢生難忘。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就得㗎啦，就係將嗰份禮物同一段經歷連上一個嘅關係。嗱，即係打一個好簡單嘅比喻，我想送一個毛公仔俾女朋友，咁啊正常嘅就係即係買個毛公仔啦，送俾女朋友啦。咁點樣將呢個毛公仔加上一個經歷呢？打個比喻，簡單啲嘅就係，可能我同佢去一個嘅遊樂場或者一個攤位去玩遊戲，然之後贏咗，將個公仔送俾佢。咁呢個呢個就加咗個經歷喺個公仔上面啦。每次當佢見到呢個公仔之後，就會諗翻起我哋上次去攤位贏咗呢個公仔翻嚟喎咁。另外再進深一步嘅方法係咩呢？咁呢個就比較複雜少少嘅。咁可能一開始嘅時候你就寫一張嘅邀請卡。咁啊，俾女朋友話我嚟緊呢，我會想邀請你同我一齊去主題樂園玩咁。咁呢個目的係咩呢？係希望製造一個嘅期待感俾你個女朋友。我哋將會去一個主題樂園玩，有個期待。咁然之後到嗰日啦，你就同佢去主題樂園玩啦。咁玩到完咗之後啦，咁你就將嗰個嘅公仔就送俾佢，即係最後先送俾佢。最後送俾佢家具。就係話我記得你之前講過話你中意呢個公仔嘅，咁我將呢個公仔依家送俾你。嗱，目的係咩呢？目的就係俾佢知道你記得佢講過嘅每一句說話。當佢之後見翻呢個公仔嘅時候，就諗翻起我哋上次去過遊樂場，去過主題樂園玩完之後呢，我一齊去攤位，你玩完之後送咗呢個嘅公仔俾我咁。咁將嗰個經歷attach 住嗰個嘅禮物。嗱，有時咧可能覺得會咁複雜咁樣。其實簡單到可能甚至乎係送一支筆都可以將個經歷 attach 住嘅。當然啦，你唔會送一支好簡單一支嘅即係普通嘅原子筆啦。可能一支係比較特別嘅原子筆啦咁。咁但係可能呢支筆係你諗翻起，可能原來係以前係你家姐或者哥哥送俾你當其時結婚嘅時候簽名嘅嗰支筆嚟嘅。咁你每次見翻起呢支筆就諗翻起我哋當年我哋用過呢支筆嚟有簽結婚證書嘅。咁所以將嗰個經歷 attach 住嗰份嘅禮物，就會令到嗰個人容易去記住呢份禮物背後嘅一啲嘅故事啦。